我哋呢個105個方嘅絕版戶型嗱，做到4房2衛嘅，哇！企喺呢度咧已經感受到好大風啦。3折疊嘅呢個門啊，哇，好順暢啊！我哋呢個廚房夠大，哇，非常之闊綽。我哋呢個橫廳嘅一種設計。橫廳咧睇到咧有一個好處就係空間好闊，而且咧好似豪宅咁嘅圓弧形嘅呢個天花非常之特別。睇落咧非常之有呢個科技感。佢呢邊係做咗一啲小設計嘅，你睇下有啲鏤空嘅咁就係我哋見到呢個洗手台啦，非常之有創意，做咗半透明嘅呢個設計嘅。我哋呢個主人房加埋呢個套廁有成17個方㗎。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Sam。我哋今期嚟到咗惠陽最中心、最繁華嘅中心地段。佢呢邊咧就係靠近我哋呢個區政府嘅。我哋後面就係區政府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紅江嘅上城世家啦，呢個高端嘅呢個樓盤豪宅小區。哇，佢呢個地段犀利啦！佢呢邊咧就好比香港最中心嘅呢個 CBD 中環啊，我哋呢邊咧就惠陽最中心嘅呢個地方區政府片區嘅佢呢邊咧地段非常之靚嘅。無論係市容定係商業定係交通定係配套建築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齊全嘅。佢呢邊咧係集呢個行政啦、住宅啦、同埋呢個體育文化啦、同埋休閒娛樂啦為一體嘅，所有嘅呢個全部都齊全嘅。咁今日我哋要睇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樓盤。佢一共係分為3期嘅上城世家，好高端嘅一個樓盤咁我哋今日睇呢個係105個方嘅絕版戶型珍藏嘅戶型。而家目前嚟講咧，成個3期咧淨係得一套，而且咧佢仲係好靚嘅一種裝修豪裝嘅做到4房2衛嘅所以咧我哋一個咁高端嘅一個地段，咁中心嘅地段，再配埋咁高端一個園林花園咁再加埋我哋一套絕版嘅呢個戶型，真係非常之值得一睇咁可以見到啦我哋呢邊咧全部商業開滿晒。值得要提嘅，我哋呢邊只不過其中一條街我哋喺呢個係內部通道，佢內部通道咧都已經咁闊啦我哋嗰邊咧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呢條金匯大道即係我哋呢條主幹道佢嗰邊咧就係我哋區政府嘅呢個呢條路嘅最主流嘅個地段，嗰邊咧都係有好多嘅啲住宅全部都係一啲高端樓盤嚟嘅所以咧喺呢度住咧，其實咧係即係我哋惠陽呢邊嘅好多人嘅一個夢想當然啦，呢個樓盤咧，佢當時賣緊嘅時候，新房咧去到15000最高峰嘅時候去到15000當時咧每個人都想買，只要你了解到或者係聽過或者係睇過呢個樓盤，其實都中意嘅，都想買，但係無奈咧當時價錢太高啦。咁當然啦，而家係有優惠咁折咗好多嘅而且咧佢仲係靚裝修，佢當時賣嘅時候仲係毛坯房嘅，毛坯賣到15000所以咧佢呢個無論係各方面咧，佢都係頂級嘅，已經係我哋呢個片區嘅呢個天花板無論佢呢個小區定係佢呢個裝修，定係佢呢個戶型，定係呢個地段所以咧，如果係住喺呢度，無論你係以前買定係而家買嘅，或者係最早期佢啱開始發展或者係買樓盤嘅時候，佢基本上如果你唔係逼不得已咧，佢都唔會賣嘅，因為真係住得好舒服，而且咧佢呢個發展咧只會越嚟越好，越嚟越旺嘅，因為佢呢個咧係代表我哋成個惠陽淡水呢個區嘅呢個市容各方面嘅最主流嘅一個地方咁我哋附近咧除咗我哋大大細細嘅啲商鋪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配套我哋見到1期呢邊啦其實我哋3期嗰邊係因為比較新佢先至4年幾5年左右嘅樓齡係比較新嘅，佢樓下冇咩商鋪。但係我想講嘅就係，無論我哋呢邊有冇商鋪，唔影響佢呢邊嘅嗰啲配套因為佢就算佢冇開商鋪，佢全部配套都好齊全嘅不過而家我哋配套都已經開滿晒啦，我哋門口呢邊商鋪、衣食住行全部開滿晒所以咧我哋呢邊咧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
包羅萬有。我哋附近咧仲有天安里啦，呢個大型嘅購物廣場啦，同埋呢個英之王購物中心啦，同埋天虹購物中心啦，一中心啦，全部都係喺度附近嘅，你步行過去幾分鐘都可以到達啊！咁啊，仲有另外一啲休閒娛樂配套啦，譬如話我哋呢個市政廣場啦、人民廣場啦、都市廣場啦，同埋我哋嗰邊嘅一個好100萬平方嘅呢個半島公園啦，同埋我哋呢個半島體育館啦，格蘭雲天嗰邊啦，全部都係附近嘅所以咧佢呢邊咧應有盡有而且咧我哋呢個園林入面咧係非常之靚嘅，所以3期一共係有24棟嘅咁佢三期係連通嘅，所以佢入面嘅園林咧好大嘅，都係屬於一個中大型嘅呢個社區咁當然啦，佢入面住嘅當時買嘅時候太貴啦，所以佢而家住嘅入面住嘅都係非富則貴嘅好多一啲政府單位一啲官員因為佢呢邊政府人員好多嘅都係住喺入面，所以都係一啲高端嘅人群同埋一啲高素質嘅人群嘅都係以自住為主嘅實力都係非同凡響嘅咁我哋呢邊咧除咗我哋頭先講嘅配套咧其實佢周邊幾公里咧全部都好齊全嘅咁我哋得閒咧可以喺自己嘅公園呢個園林去跑下步或者係休閒一下，因為佢入面咧小橋流水嘅綠樹紅花呢啲配套全部都係有嘅咁我哋如果話搭車嘅話，呢邊都好方便因為附近嘅一啲站點除咗我哋天虹超市嗰邊馬斯蘭德嗰邊我哋呢邊咧就喺呢度前面呢條路佢前面咧有個社保局嘅。社保局嗰邊咧就我哋搭呢個深澳2號線咧可以去到我哋個沙田地鐵站啦，同埋高鐵站嘅。咁時間咧都唔會好耐，都係20分鐘之內嘅可以到達嘅哇！咁所以呢個無論係地段定係樓盤都係了解過嘅人都知啦即係夢想中嘅一個神盤哇！呢套珍藏絕版嘅會員真係好靚，成個小區得一套，而且咧係意式豪裝嘅咁好啦，迫不及待咁上去睇下啦。好，我哋嚟到咗上城4家3樓嘅呢個單位，佢呢邊咧係做到2梯4戶，而且咧佢好在就係每一戶咧都係獨門獨戶。嗰邊咧有3戶，我哋呢邊咧屬於邊位嘅，而且咧佢樓道呢邊咧係非常之高檔所有嘅呢個仿射上呢個瓷磚全部都係亮光嘅咁非常之有質感咁我哋呢戶咧呢個咧佢係做咗一個子母門嘅門咧係夠大夠高，而且咧佢呢邊仲有個指紋密碼鎖係有攝像頭嘅咁呢邊咧又有通風採光嘅一個窗所以咧我哋呢邊嘅呢個私隱性特別好，而且咧佢呢邊通風好通風，呢邊嘅安全出口嗰啲消防系統全部做好晒。我哋呢邊雖然3樓，但最低咧係2樓嘅咁我哋呢個105個方嘅絕版戶型做到4房2衛嘅，哇！企喺呢度咧已經感受到好大風啦。佢入到嚟咧佢呢個咧全屋嘅呢個板材設計睇落咧非常之高檔，唔係普通嘅住宅你一入到嚟咧，佢呢邊咧雖然冇做鞋櫃，後期你可以自己做出面擺又得。咁佢呢個空間咧係絕對夠嘅我哋呢邊咧本身咧係一個送嘅一戶花園嚟嘅，因為佢呢邊咧
本身咧係有8個方嘅啊，咁啊佢中間呢邊咧隔咗一埲牆啦，咁啊我哋呢邊咧就多咗一個空間啦啊！我哋呢間房咧其實都唔算太細，你可以作為一間茶室或者係雜物房嘅，而且呢邊打開你睇下，哇，非常之通風啊！哇，而且咧喺呢間房都可以望到我哋園林嘅呢個部分嘅綠化啊，係啦。呢個單位咧，佢園林咧係一個好大嘅特色嚟嘅，佢呢個景觀啊，咁啊，我哋見到呢個通鋪嘅瓷磚地板，呢種顏色好睇啊，佢係有少少灰色嘅啊，非常之主流嘅一種顏色啊，三折疊嘅呢個門啊，哇，好順暢啊，你睇下佢嗰啲鏈條啊，嗰啲啊，好順暢啊，咁啊，我哋呢個廚房夠大，嗱，哇，非常之闊綽。即係佢唔單止長，而且咧夠闊啊，所以咧我哋見到呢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足夠，非常之大嘅啊。咁我哋見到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品牌一級能效嘅啊，全部膚感嘅呢個廚具嘅設計。哇！你睇下張台幾大啊，而且咧全部係亮光磚嚟嘅。但係我哋呢邊咧唔單止廚房大啊，佢呢邊仲送咗一個長嘅呢個生活露台。嗱，全部做咗呢個隱形防盜網，而且咧天然氣入戶嘅啊，咁啊雖然佢呢邊咧冇安裝啊，但係咧都可以證明我哋呢邊咧全新未住過嘅。咁我哋望到呢邊咧，嗱，其實佢係唔會嘈嘅，佢呢邊係屬於呢個內部嘅通道嚟嘅，平時啊都係行呢啲小車啊同埋電機嘅啊。咁我哋呢條路咧，佢係可以直通我哋呢個英之王啦，同埋天虹超市啦，英之王呢個商業中心啦，同埋我哋半島呢個公園嘅100萬平方嘅呢個半島公園，而且咧佢呢個半島公園咧唔同於我哋前幾年嗰個半島公園，而家係升級咗嘅，再擴闊咗嘅啊，咁啊同埋我哋嗰邊嘅呢個三和醫院啦，同埋我哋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啦，都係喺呢條路可以到達嘅。咁當然咧，我哋前面嗰條金匯大道都可以到嘅，但係我哋呢邊會更加近啊！哇，好闊綽，好大啊，而且好通風啊！啊，上面咧嗱做咗一啲設計啦，譬如話我哋呢個中央空調啦，美的一線品牌嘅。咁啊好啦，我哋入到嚟呢個廳啦，佢呢種風格咧就係意式極簡嘅呢個裝修，嗱，現代風啊、歐式啊、奶油風啊、輕奢風，我哋見得到啦。但係意大利式嘅呢種裝修咧，係第一次見嘅，亦都係非常之少，而且佢呢個成本比較高啊，非常之小眾、非常之特殊嘅一個風格。咁啊，我哋呢個橫廳嘅一種設計，橫廳咧睇到咧有一個好處就係空間好闊，而且咧好似豪宅咁嘅啊。咁啊，佢整體睇落咧，甚至比我哋一啲連排嗰啲小別墅咧仲要靚啊，仲要闊。咁啊，佢呢邊做咗一個餐邊櫃啦啊，哇！佢呢個燈咧非常之有氛圍感啊，而且咧都好夠闊，佢呢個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夠嘅啊。咁啊，上面都係有啲筒燈。咁啊，我哋呢邊咧仲有個窗。哇！呢個窗一打開係咪對流？嗱，嗰邊我哋廚房嗰個生活露台，我哋呢邊一窗打開係非常之對流，睇下，哇！棵植物咧都喺度搖曳啊！咁我哋見到呢張台咧係好大嘅，佢呢個可以轉噶，但係可能冇固定咗啊！但係佢呢邊咧佢呢種凳咧，佢呢啲凳咧係比較大啲啊，但其實咧佢係6至8個人咧係冇問題嘅啊！好啦，我哋見到呢個橫廳設計啦，其實如果係你唔需要張台咁大嘅話，我哋後期咧仲可以加裝一啲設計嘅，譬如話我哋之前睇過類似嘅戶型啦，其他樓盤嘅，佢中間咧呢邊擺到張台，佢中間咧做咗一個吧台嘅一個設計嘅咁啊就睇各人嘅呢個喜好啦。咁我哋呢個天花好特別啊！我哋拍過咁多套，大家有冇睇過啦？佢呢個成本係非常之高嘅，佢呢個叫做天空之眼。圓弧形嘅呢個天花非常之特別，睇落咧非常之有呢個科技感非常之夢幻。你喺呢度，哇，好舒服啊，好特別啊！呢個天花咧真係要非常非常之有設計感，好靚啊，好似嗰啲星球咁嘅咁我哋嚟到咗呢個廳啦，哇，真係好舒服啊！你坐喺呢度，佢呢張梳化咧雖然佢唔係高靠嗰啲但係咧佢有呢個靠背咧，其實好舒服，而且咧
佢呢邊夠闊啊，夠腍啊。咁啊，我哋見到呢個景咧係非常之靚啊。佢呢邊嗱，先講佢呢個呢個闊度啦。佢呢邊好長好闊嘅啊。咁啊，我哋嗰邊咧到呢邊咧，由於佢呢邊咧係打通咗嘅，所以咧我哋呢邊咧差唔多去到4.7米嘅呢個闊度，4.7米嘅呢個闊度你睇下啊。佢本身呢邊咧就都已經夠闊噶啦，佢仲打出去，所以咧好闊啊。咁我哋呢個背景牆咧非常之高檔啊。佢呢個真係瓷磚嚟噶啊！你睇下，哇！而且佢啲嗰啲縫啊，你睇下，全部都對得到噶。佢呢啲形狀啊，全部都對得到嘅，非常之有品質，非常之有質感。而且咧，你擺呢部好大嘅電視機，哇，70幾寸甚至咁大都得，哇！啊，如果你裝嗰啲投影儀啊，有一個幕布啊，咁啊都 OK 嘅。你如果唔擺電視嗰邊，就好似睇戲咁啊，嗰啲電影院啊，哇！你坐喺呢度，係咪啊？一家人坐喺呢度，望住咁，真係好似嗰啲電影嗰啲屏幕咁噶，因為太大啦，而且佢呢個電視櫃你睇下幾長啊，哇，非常之靚啊！咁啊，我哋呢邊咧做咗一啲收納櫃嘅一啲設計啦。係啦，哇，好多櫃喎，好多呢啲櫃喎，啊，咁啊，後期我哋可以擺一部，可以設計一下咯，搵個位置咧擺烘乾機啊，呢個烘洗一體嘅呢啲都 OK 嘅，啊，咁啊，當然啦，我哋喺嗰個生活路途嗰邊都可以晾衫嘅，因為咧，我覺得呢個景咧太靚啦，你如果喺呢度晾衫嘅話，我覺得有啲浪費。你睇下佢呢邊咧係朝東南朝向嘅，望住我哋呢個園林，而且非常之安靜，非常之享受。全屋做咗呢個隔音玻璃，你睇下佢呢個把手咧，佢轉動嘅時候咧，佢係有啲隔慢啊嗰啲聲音嘅啊，即係好似嗰啲開鎖嗰啲聲音咁嘅啊，全屋嘅呢個隔音玻璃，哇！而且咧好舒服啊！而家係如果你唔講嘢嘅話，你喺呢度直情會瞓着咗啊！而且咧你即係想事情嘅時候咧，特別有靈感嘅啊！小橋流水。綠化非常之好，我哋呢邊咧有好中心嘅一個地段啊，好舒服，非常之舒服。你睇下佢有啲風吹埋嚟嘅啊，係啦，哇！而且咧佢個窗夠大，空間感咧直情俾佢設計得利用得非常之好啊！咁啊好啦，我哋睇完呢個廳嘅呢個區域咧，我哋入去睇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嗱，中規中矩呢間房咧就好似常規嘅一間房嘅，但係咧我哋呢間房都送咗一個好大嘅呢個飄窗啊！如果你再佔高一啲嘅話，同我哋呢個同齊嘅話，咁啊你張床咧就會變得好大噶啦啊！咁當然咧，我哋呢邊再可以設計一下，佢呢邊仲有個空間嘅啊！咁啊前面係冇遮擋，雖然佢呢邊係高速，但係唔會嘈啊，因為佢裝咗呢個隔音板啊，再加埋咧佢嘅呢個高速唔會嘈嘅啊！咁啊，我哋呢邊咧離高速出口咧都出入口咧都非常之近嘅啊！你如果話自己揸車嘅話，都係7分鐘至10分鐘之內啦啊！咁啊，見到呢啲板材啦嗱，哇，非常之靚，哦，好高檔啊！睇落啊，係啦，全屋嘅呢個通寶瓷磚地板。嗱，佢呢邊係做咗一啲小設計嘅，你睇下。有啲鏤空嘅啊，咁啊就係我哋見到呢個洗手台啦，非常之有創意啊！嗱，第一個我哋呢個洗手間，首先咧佢係做咗一個飄窗，然之後咧係做咗呢個一半式嘅呢個乾濕分離。後期如果話大家想要即係全部嘅嗰啲啊，可以改造一下啊，可能就係佢一個風格嘅一個設計啦啊！咁啊仲有配有一個坐廁嘅啊智能馬桶啊，係啦。哇！入去咧，仲有2間房。嗱，呢間房，哇，個光度好強啊，個採光好強啊！咁啊，我哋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衣櫃加埋呢個書台嘅呢個設計啊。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間兒童房啊之類嘅，哇！咁啊，都係方方正正嘅一間房啊。張床咧就係咁樣擺喺望住呢度嘅。到頂嘅衣櫃，主人房睇下呢個套廁先。套廁咧，佢係做咗呢個全開放式嘅，但係咧好方方正正，而且咧好通風啊！
到咗呢個百葉簾，而且咧仲可以望到我哋部分嘅呢個園林小區嘅啊，哇！佢呢個洗手台咧特別大，你睇下，洗手台非常之大，都係呢個智能馬桶嘅啊。如果話後期大家可以改造一下都得，因為佢呢個咧洗手台好大啊。如果唔介意嘅話，我哋咁樣都冇問題嘅啊。哦，佢呢個係咁樣設計嘅喎。哦，佢呢個衣櫃咧係做咗半透明嘅呢個設計嘅啊。我哋呢個主人房加埋呢個套廁有成17個方㗎。哇！呢個景好靚啊，聽下，望住嗰個我哋小區嗰個湖啊，望住湖景㗎啊，涼亭啊、綠化嗰啲望得到。佢有啲微風吹埋嚟特別舒服。而家仲未開窗啊，但係已經從廳嗰邊咧有呢啲風咧，微風吹過嚟非常之舒服。背景牆咧都好高檔，佢呢個係皮質㗎，係皮質㗎啊！哇！膠皮膠皮佢係呢個膠嘅仿皮嘅呢個設計嘅護牆板，上面咧仲有好靚嘅呢個呢個燈。同埋燈帶，佢呢個燈咧非常之特別，你睇下啊！張床咧，我覺得係好大啊！你睇下佢設計得啱啱好嘅，啱啱到呢度嘅啊！咁啊呢邊做咗一個細細地嘅一個設計啦，佢呢邊又擺咗張台啦，呢邊送咗個飄窗啦，個景係特別靚。你坐喺呢度，一起身咧望住呢個景，而且咧佢樓間佢咧又遠又闊，哇！非常之舒服啊！望住呢個景，空間都 OK， 設計非常之靚。哇！不愧係呢個好稀缺、好小眾嘅呢個意式嘅呢個極簡裝修啊！而且咧佢呢個戶型咧特別靚。嗱，要講翻啦，我哋呢個105個方嘅戶型咧，而家呢個戶型咧4房2衛啊，而且橫廳嘅呢個設計，我哋成個小區佢一共分係3期啊嘛，我哋呢邊就係3期嘅，亦都係我哋最新嘅一期。但係咧，佢呢個戶型雖然成個1至3期好多，但係咧我哋呢個105個方呢個橫廳4房2衛呢個戶型咧，淨係得一套絕版戶型、絕版珍藏嘅戶型，其他冇人喺度賣嘅。佢本身就少，而且佢買當時佢買呢邊嘅人非富則貴啊嘛，因為佢呢邊係高端嘅一個豪宅區啊，一個高端社區嚟嘅。咁啊，佢呢個戶型咧，淨係得一套，哇，非常之靚啊！咁啊，而且咧，佢呢個裝修咧，仲係我哋全個小區嚟講啊最靚嘅一套裝修，好高檔，即係佢唔會話好複雜啦，而且咧佢呢個搭配得非常之好嘅啊，所有嘅一啲設計全部都好靚啊！咁啊，好似我哋呢個105個方嘅呢個絕版珍藏嘅呢個單位咧，而家嘅價錢啊115萬可以成交啊！咁當然啦，可能有啲朋友會覺得貴，但係咧我哋呢邊最高嘅價值係咩啊？我哋呢邊咧區政府。隔籬咧就係我哋呢個區政府，係一個黃金地段嚟嘅中心地段啊！呢邊本身佢賣嘅時候咧，價錢都非常之貴，好似我哋當時3期嘅時候賣嘅時候，最高峰咧去到15000，而且仲係無批嘅，仲係無批15000嘅時候，佢交樓咧先至佢20年啊嘛，交樓先至5年左右嘛，咁啊都係我哋呢邊最新嘅一期，而且咧佢呢邊綠化各方面都做得非常之好。其實佢所有嘅戶型都好實用，都好 OK。但係咧，我哋呢個戶型咧係最靚、最稀缺嘅呢個戶型啊！所以咧，佢呢個哇業主咧，佢捨得咧放出嚟咧，而且裝修成咁靚，真係好難得，非常之難得啊！首先地段嘅稀缺性，樓盤高端樓盤嘅稀缺性啊。另外咧就係我哋呢個商業配套交通，樓下我哋就可以搭車，高鐵站、地鐵站啊，而且我哋呢個中心嘅地段咧，佢呢個配套咧只會越嚟越好嘅，佢本身就已經好成熟噶啦啊！喺呢度住嘅都係一啲政府單位嘅人員啊，呢個高層啊，同埋呢個官啊，做官嘅呢啲人員啊，同埋一啲大老闆啊，甚至一啲發展商啊，都係喺呢度住嘅啊，所以咧佢呢個地段同埋呢個樓盤咧係非常之靚嘅，再加埋呢套絕版嘅戶型單位，真係非常之，我覺得如果話有啲朋友嘅要求比較高啊，又想要一啲好高端嘅樓盤啊，靚嘅戶型啊，咁啊呢套非常之啱啊！咁當然啦，要預算要充足，因為呢套咧同我哋之前拍嗰啲唔同，我哋呢邊咧係屬於惠陽區政府嘅呢個中心地段
咁啊，如果大家覺得呢套單位OK 嘅話，好滿意嘅話，咁啊要盡快嚟睇啦，因為我哋呢套單位目前係最新出嚟嘅，所以咧我哋都係第一時間趕過嚟拍啊。咁當然啦，如果話有啲朋友個價錢有啲高啊，但係咧你又好中意呢個會員同埋呢個地段嘅話啊，咁啊我哋可以幫你去同業主再傾一傾啊，睇下有冇其他嘅一啲空間啦啊。咁啊，如果大家覺得OK 嘅話，就可以傾一傾我哋上面嘅二維碼，聯繫到我哋有巴專車接送㗎。今期嘅視頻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